其實咧，你知唔知大自然咧只有4種動物咧係會主動攻擊人類嘅？河馬唔啱。動物喂，唔係動物係咩攻擊你？昆蟲雞龜呢個 list 狼唔熊咩熊先？棕熊唔係，polar bear 係 polar bear，你唔好以為佢真係啲可樂咁好友善啊！係啊，因為佢嘅天性係咁樣，同埋咧，因為佢 habitat 咧，逢親你去親嘅你都係入侵者啊嘛。佢一見到唔同顏色嘅嘢，咁佢就會襲擊嘅。Racist 絕對係 racist。好，另一個馬騮馬騮唔啱，馬騮佢唔係攻擊你，佢係為咗你啲嘢食啫。佢大帽山就係豬。鱷魚其實鱷魚都啱嘅，不過係好 specific 係淨係尼羅河嘅鱷魚，佢嗰個 habitat 會影響佢。你 Arizona 嗰啲咧，其實唔會玩好似搭喺膊頭度，緊係尼羅河嘅鱷魚咧，佢嘅天性係中意攻擊。仲有冇食人魚唔啊？你都係俾電影影響，仲係嗰啲偷劇喎，你做定係 AV 同埋偷片啊？豹會唔會啊？擊擊中喎，因為佢本身係一個捕獵者咧，喺外國咧一見到 leopard 咧係一定要走嘅。九唔搭九。個勒都唔喺度，講真嘅。仲有一樣，你冇乜講啲大圍嘢喎。少俾動物攻擊啊！簡單啲嚟講，佢人比較友善。都係 friend 嚟啊，同豹。老虎。啱，獅子唔會喎。點解獅子咧佢係保護自己。簡單啲嚟講就係點解會拍獅子王唔係老虎王原因。攝影隊俾人 jam 咗，差唔多叫你